大家畫面上咧見到咧，我終於咧起好咗呢一間嘅香港嘅屋啦。咁大家咧可以咧參觀一下我嘅香港嘅屋 ，OK？ Hello， 大家好，好耐都冇玩 Minecraft 啦，今日咧继续玩呢个 Minecraft 嘅生存系列，我哋翻嚟啦。上集就讲到咧，应该系改进呢一个嘅农场嘅，咁依家应该系可以咧偷走佢哋啲面包啦。首先咧，我示范俾大家睇先啦，究竟呢一个嘅运作系如何先？我哋需要少量嘅面包，其实呢个实验嚟嘅啫，好。呢度有四个面包，咁首先就抌俾佢啦，抌俾呢个农夫。好，农夫，跟住农夫咧就会发挥呢一个村民本色啊，就会向其他嘅村民 share 啊，呢一个咧就系咧 share 嘅人啦，系啦，去 share 俾佢分享喜悦。喂，我啲面包咧，我啲面包咧系咪唔够啊？农夫唔 share 嘅，点解？又食咗啲面包，大镬啦！唔系得嘅咩？我再试，我可以抌多少少俾佢啊！啲实验需要多少少嘅，好。然之后咧，佢就会靠近呢一个咁样嘅呢两架矿车度啦。之后咧，佢应该就会透过抌嘅方式咧，抌俾呢一个村民嚟分享喜悦。然之后呢个箱就应该会有面包。哎，嗰啲面包咧，哎有啦，啊有啦啲面包。佢咪食咗我啲面包啊！你好似中间中饱私囊咗唔少喎，因为农夫手脚好唔干净。我得一共抌咗几多个我都唔知道。好，啊，翻嚟今日嘅主题啊，咁今日嘅主题咧，你见到呢一个地方咧，我铲平咗少少嘅，就系咧想起一个具有香港特色嘅一间屋，啊，或者一间啊一间房咁样啦。OK。咁我喺 size 嗰个嘅建筑范围咧，净系得呢一度咁多嘅。其实算唔算大呢？其实都算大嘅，可以整埋个花园添啊，空中花园。OK， 好啦，我决定呢度咁样啦，吓呢度咁样行上嚟，呢度做入口，唔系好似好窄咁啊？呢个入口得唔得？得唔得？行前少少，诶呢一度都应该大啲啊，空间。OK， 之后嘅话咧，我哋就采用呢一个嘅杉木，杉木靓唔靓啊？杉木其实都靓嘅，我谂好，我哋啲重本啊，重本嘅一个嘅建筑物啊，落重本起一间屋，呢度好唔对称啊，话时话，我强迫症发作，呢度摆过一格，然之后呢度摆多个 ，OK， 三对三整齐，好啦。之后咧，呢一个围墙我之后会再修嘅。首先咁样先啦。诶，唔系喎，啊冇，照铺晒先啦吓，先铺晒先。然之后咧，呢一个咧，我谂迟啲会搬啊，但系依家未搬住。我哋整个 L 字型嘅位啦。有时香港嘅屋咧，好多时都会用 L 字型啊 ，L 字型嘅方式。咁我哋呢一间屋咧都系采用 L 字型嘅，我睇下啲咩 L 法先呢度。L 字型就好，咁啊，哇呢、這个 L 字型唔错啊，哇呢、這个 L 字型，我觉得相当之大，我屋企，我觉得相当大啊。好，我哋系需要落重本嘅，全部都用呢个原木。直接用原木得噶啦，因为呢度附近咧好多杉木啦，所以咧原木暂时我就算唔系好经常去掘木嘅话，其实都够用嘅。哇，好多呢一个嘅杉木，呢一度有个强烈嘅违和感，掘咗先，哎呀唔够位。L 字型嘅香港屋出现咗啦，好，然之后要设计咧就系墙身，个墙身要用啲咩比较好呢？我想香港的屋大部分应该都是会用这些木地板，啊，不应该是会用这些的石屎墙，我想其实木板这样都不是那么好的话，不过之后再转，之后有机会再转。好，我不够石添，大镬，不够石。Oh no， 要做豆腐渣工程，要扣其他料上去。
好，头先咧我就咧改一改呢一个位置做个记号先啦。迟啲呢一度咧就会换翻做呢一只叫做安山岩抛光嘅安山岩，但系依家用住花光岩先嘅，啊迟啲会改翻。依家嘅阶段咧就系、是、想整一个门口，我睇下门口点样摆系最好先。如果咁样就系会放入一格，但系咁样系冇意义嘅。我就拎咗木门啦，暂时木门。然之后其实我想整一啲铁嘅。铁嘅呢啲铁闸啦，系啦，因为香港有时咧有啲屋企咧系用铁闸嘅，咁样，但系咁样好唔靓。呢度改用呢一个叫做闪长岩，跟住呢度放多一格，呢度放多一格，好，诶，既然系咁，呢度都改埋啦，咁得唔得咧？嗯，唔错。然之后咧，呢个位置我谂整多个闪长岩嘅楼梯先。哇，唔得喎，咁样好奇怪咩？唔得唔得。咁样都还可以啊，系啊，咁样都还可以。OK， 唔错，几靓啊，我觉得几靓，唔错。好，整咗少量嘅石墙、石砖。咁石砖咧就咁样放喺度啦，石砖就咁样放喺度。我哋模拟一个情节咧，就系咧已经入咗屋企范围，而呢一个咧就系嗰啲屋嗰啲嘅租屋嘅单位嘅一个嘅室内环境情况好，而之后个地板都要换埋啦，因为已经进入咗呢屋苑范围。好，我觉得非常好啊！开始有呢一个压迫感喺度，各位系啦，开始有压迫感啊！但系可惜嘅系咧，呢一度咧有啲美中不足嘅地方，就系呢一度太近咗个矿石墙咧，有啲火把喺度，做唔到一个好嘅效果，所以，唉，就系咁啦，啊就咁，呢个位其实都可以铲走佢，呢个位都用石墙咁样封住佢，啊。呢、这个位置可以收一收，然之后大家会见到咧呢度咧有个窿仔喺度嘅，咁呢个窿仔咧就系为咗咧可以喺上面整多一个类似一个灯胆嘅效果啊，灯胆嘅效果啊，咁样得唔得咧？好，入去观察一下先，系 OK 嘅，我觉得唔错，几好，呢、这个设计简直攞满分，我觉得可以。呢、这个设计攞满分，OK 哦。那个火把定系放出嚟会好啲呢、这个效果。咁样嘅话就麻麻地，咁样好似好啲。咁样遮住，一望就望到，哇 ！OK 啊，呢、这、一个暂时个门口就系咁样设计啊，非常之好、啊，我觉得。之后咧，通常一入门口嘅话咧，会有分几个部分嘅。第一就系可能系一个房间啦，第二就系厕所啦，第三就系厨房嘅。OK， 第一个要做嘅就首先做个厨房出嚟先啦。通常我谂啦，房间可能喺最入呢啲位啦，最入呢一度就打造成为房间。啊，房间嘅我哋用高级少少嘅花岗岩嚟做个记号先。然之后咧，可能咧厕所嘅话咧，我哋就唔考虑住啊，唔考虑住。厨房的话咧，其实就可以选择喺呢个位嘅厨房，系啊，呢个位就系厨房 ，OK。咁啊，暂时划分好晒啦，呢一度厨房先，呢一度仲有个六格位嘅空间，非常之大啊，我哋当然要利用一下啦，好好利用。首先整一个厨房出嚟先啊，厨房我谂。厨房我谂最紧要嘅当然就系要有一个熔炉喺度啦，但系熔炉嘅话咧，因为我哋呢一个空间实在有限，所以咧个熔炉咧可能会黐喺呢个位置，我哋做入墙式嘅熔炉，哇哦，即刻成个高档起嚟，好入墙式嘅熔炉呢一个咧就负责咧烧一啲嘢食嘅，然后下一步咧就系将咧之前好耐之前咧搜刮翻嚟嘅一啲嘅村民嘅物资吓，唔系搜刮，系村民咧贡献俾我哋嘅一啲嘅物资啊，搵个位置放低佢，好，
既然呢一个位置是厨房范围的话，不妨可以放大少少咁样。咁样是一个厨房范围啦。好，啱啱出咗去呢，搵一啲嘅沙返嚟啊，烧成玻璃啊。另外呢都有一啲嘅石头都已经烧咗出嚟啦。而家就继续我哋嘅工作啦。大家会见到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呢，已经呢开始呢整咗呢一个长身嘅范围啊，长身嘅范围啊。咁呢度呢四个缺口呢好明显用嚟填补呢一个玻璃用嘅啊，因为呢个厨房呢咪最好有个玻璃啊，咪然之后呢俾大家见到你煮嘢食嘅样貌啊，非常之好啊呢个设计。另外书房啊房间方面呢都有四个玻璃啊，咪等呢呢个阳光呢照射入嚟，令到间房呢唔会太过暗啊，开阳。之后呢到呢一边啊，呢一边呢相信应该都会唔俾人睇，即係唔会整玻璃啊，个原因好简单，因为呢度呢冇嘢睇。呢个位冇嘢睇，所以咧冇整玻璃嘅必要，就咁咧封埋佢啊，咁啊完事啊。暂时呢一个墙身咧已经起咗七七八八啦。呢个位嘅话咧就好，咁啊大家见到呢度突咗一个白色嘢出嚟啦，大家唔需要太有惊讶嘅系啦，因为一啲少少嘅失误计算错误啱呢一嚿原来可以拆走佢，我哋房间又大咗一格嘅方块啦，非常之好啊。能够善用呢个位置啦，非常之好，我觉得。好，呢个窗简直系画龙点睛。下一步咧就要整一个房间嘅位置啦。OK， 房间嘅位置咧，我哋拥有呢一度大概系有4×3左右嘅格数，可以俾我哋整房间，都算非常之大啦，非常之大。相信大家都知道啦，木门咧可以话系咧所有嘅家庭嘅最常见嘅一个嘅材质嘅门啊，所以咧呢一度咧亦都会采用呢一个嘅木门嘅。OK， 咁暂时木门咧我就决定会放喺偏右手边嘅，系啦，偏右手边，因为如果放喺左手边嘅话咧，你就会咧见到非常之窄系嘛，非常之窄嘅一个嘅错觉啦，一个视觉啦。咁但系咧如果放喺右手边嘅话，一入到门口你就会见到。在右手面嗰个距离嗰个格数远咗啦啊，咁看似一个空间亦都会大啲嘅。好，咁头先讲到啦，呢间屋咧嘅墙身咧系用呢一个嘅呢个石头砖啦，所以咧呢一度咧都系会用石头砖嚟到做呢个墙嘅。OK， 好 ，OK。咁房门咧，基本上咧大致上已经完成噶啦，系啊，房门大致上已经完成噶啦。OK， 房间嘅摆设嘅话咧，我哋需要咧问一问村民 A 啊，或者村民 B 啊，借少量嘅一啲嘅东西啦吓。呢张床应该系废弃噶，所以咧我哋决定咧借佢哋用一用。好，系一张黄色嘅床嚟噶，黄色嘅十分好啊，我觉得非常之好。咁床嘅话咧，基本上我相信应该大部分人咧都会系喺呢一个门嘅右手边啊，因为咧黐住道门啊，咁道门咧距离你张床都有少少距离嘅话咧，咁啲人咧一入嚟咧都唔会见到你喺张床度做紧啲咩，系啊，就会咧可能见得少少身影 ，OK， 有一个空间，有一个嘅空间感喺度 ，OK， 张床就会咁样放啦。储物嘅柜嘅话，我哋就会决定放喺呢啲位，好呢啲位，之后再拎少少房间嘅摆设。好，非常之好啊！咁嘅话咧，房间嘅摆设暂时就差唔多啦。暂时以我哋嘅物资嘅有限咧，可以话系顶级嘅单位嚟噶，呢个已经系。好，头先咧再烧埋咧57嚿呢一个嘅石头，就可以封埋呢一个顶同埋呢一个墙身嘅位置啦，用嚟。大家画面上咧见到咧，我终于咧起好咗呢一间嘅香港嘅屋啦，咁大家咧可以咧参观一下我嘅香港嘅屋 ，OK。睇下咧，各位咧，同我呢一间屋有冇相似度啊？好，首先入到嚟咧，你会咧 feel 到呢一度咧系一个嘅室内嘅一个环境啦，系啦，呢一度咧都系用咗一啲石砖咧喺度围封住佢嘅。个原因系啲咩咧？就系咧令到你觉得咧，其实呢一个部分咧都系屋内嘅一部分嚟嘅，
屋内嘅一部分啦。咁入到嚟啦，入到嚟咧，你会见到一个大门啦，左右两旁咧有一个铁闸嘅一个嘅央猫，好上面咧亦都会有一个灯喺度嘅，系啦，模仿咗呢一个走廊上面嘅一个嘅灯胆啊，一个灯一个光管咁样嘅样貌啦。然之后入到去啦，有两个木门开咗啦，两个木门，然之后入去啦，好，我哋慢慢嚟入去。入到咧，你会见到咧一个乜都暂时未有嘅嘢，因为咧啱啱新起嘅房间咧啊，放唔到太多，亦都未正式咧起一啲嘅摆设喺度。大家会见到咧，全部都系一个木地板啦。好，入到屋内左手边，左手面咧暂时咧度咧就会用咗一个厨房嘅用途啦，厨房嘅用途有一个入地嘅一个熔炉啦，系入。呢个入场嘅熔炉吓，讲错咗，入场熔炉。呢个熔炉咧，可能咧会系咧烧一啲嘢食噶呢个用途。好，然之后出翻呢个厨房啦，出翻呢个厨房咧，之前都讲过啦，呢一个咧就系咧一个嘅建筑失误吓，建筑失误啊，但系咧当然啦，绝对唔会因为少少嘅失误咧，令到呢一个房间咧系有所缺陷嘅。OK， 咁呢一个铁栏咧就系为咗咧令到咧唔会俾你撞到墙啊而产生出嚟嘅，啊而生成出嚟嘅。好。或者遲啲會有一個用途喺度，但係暫時依家仲未有。好，呢度放個火把先。咁啊，房間咧，大部分嘅人咧，相信都會用木門嚟到做呢一個嘅素材嘅。啊，呢一度亦都唔例外，用咗呢個木嘅素材嘅一個門啦。好，然之後入到去啦，入去。咁入到去咧，未入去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對住個門咧有一個玻璃嘅，個感覺咧就好似咧啊，有一個開明嘅感覺啊，太陽咧可以照射到入嚟嘅。OK。咁而窗边亦都有一个嘅储物柜啊，吓一个柜嘅，好，再入到嚟啦，哇，有个黄色嘅床喺度，黄色啊，非常之好嘅颜色啊，另外咧都有一啲花花喺度啊，嚟到咧作为呢个房间嘅摆设，亦都系十分之完美嘅，我觉得系好。咁啊，除咗床啊、储物柜啊同埋花之外啊，玻璃呢啲。其他暫時就未有更多嘅裝飾喺度啦，因為咧資源有限啊。OK， 好，咁樣咧我哋咧就可以參觀埋上面屋頂個位置啦。但係咧暫時就唔算話太多嘢整嘅，咁啊下集翻嚟咧都會再繼續裝修一下呢間屋啊。呢一啲位咧可能咧都需要放置一啲嘅方法喺度，令佢睇落咧唔会太正方形啊。呢个暂时就等下集收集好晒物资再处理啊。呢一间就系我哋未来要住嘅其中一个香港嘅单位。好，咁今集时间就嚟呢度先啦，我哋下集再见啦。呢个 Minecraft 嘅生存系列，好。咁啊，唔知道大家对于呢一间我喺香港嘅一间屋咧有咩睇法呢？觉得似唔似咧？咪欢迎大家留言嘅，系啦，欢迎大家留言嘅。咁我哋下集咧将会再继续装修小梁嘅呢一间屋嘅外墙啦、外观啦，同埋一啲小装饰，同埋将所有嘅物品咧都搬翻入屋嘅。OK。咁今集时间呢度先，我哋下集 Minecraft 再见。咁中意嘅话，不如得俾个 like 啦，同埋咧未订嘅话，揿个订阅。下集再见。